各位同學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啦，教育大學啦。今日咧係嚟咧做一個科學探究，我哋會學習佢哋嘅動物史啦，同埋學習呢個生物多樣性嘅。你哋覺得乜嘢係生物多樣性啊？覺得每個動物嘅唔同品種同埋繁殖嘅能力。今日咧就會做一個生態調查員喎。乜係兩棲類動物啊？冇錯啦，兩棲類動物。咁兩棲類動物咧嘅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青蛙啦。咁我哋下一關咧就係要睇下呢啲動物，我哋要揾下佢哋有啲乜生存策略。掹低佢，報起班分嘅94.8% 相似度啦。呢一個嘅應用程式咧，用咗一個人工智能嘅科技去幫我哋去分辨一啲嘅生物。我哋喺香草螺旋塔嗰度咧，見到3隻蝴蝶，佢哋都係黃色嘅，仲有啲黑色嘅斑嘅。好，唔該晒，好好同學，俾啲掌聲啊！